Yuki。做得好。好勇敢啊你！哦，怕醜。 OK， 好啦。望望啦。有咩啊？點解唔明？你講多次。你話好容易俾你上次嘅個彎，同埋好容易俾你嘅感性帶到，咁係咪真係成對我有心動？唔係，冇心動過。係啊，冇。識住嘅男仔好差喎，我唔走食喎，嗰陣時同嗰陣時，我咪同你講一樣嘢。咁我哋而家係咪都真係冇甜品食？我而家入廚房整一個俾你。你幾時整㗎？我自從三號台甜品時間完咗之後咧，我係有 on and off 咧去串佢，話你又話整蛋糕俾我食，你都冇食，但係我知咁我就揀咗一支落俾你，個包包攞住嚟咧。得意嘅。你記唔記得呢個係之前我哋 camping 瞓覺嘅時候，一近機你就話，同埋啲字都好似喎。又係我哋好中意包嘅。咁嗰個咧，嗰個係咩嚟㗎？嗰個係咩嚟㗎？即係我哋可唔可以下次拍攝嘅時候咁樣一齊整？我啱啱正想問你，其實想問好耐，做咩冇啫？做咩搞先嘅？咁點解你想問好耐啊？有啲咩兩隻嘅？係咪一人一隻啊？其實係一人一隻。啊，真㗎？啊，多謝。咁而家係咪即係黑色係？因為黑色係你所以。其實咧，即係你準備咗咁多嘢俾我咧，我都係有準備嘢俾你。你又有準備嘢？作曲林俊傑，係編曲係編曲。哇！林俊傑勁啊！若掛念你是腦海聲音，如你是太陽，我是月光，因你笑意融化的我，照耀我會在對的時間在你身旁，默默守護着你。冇吧？羅玉兒，你曾經同我講過一句説話，我而家仲好在意。我問你點解冇養寵物嘅？你有冇養寵物？我自己都唔係好擅長照顧自己嘅人。但係我想講，你唔需要，等我嚟照顧你。你就係需要做一個開開心心、最純粹嘅你，咁就夠。呢3個月裏面，我更加想珍惜呢段關係，同埋想同你成長更多、進步更多。最後，我想同你講，無論之後發生啲咩事都好，我都會陪住你，因為太陽嘅後邊都會有個月光喺度。羅玉兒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我而家會數10秒鐘，10秒之內嘅任何一個 moment，你哋都可以選擇擰轉面。選擇擰轉面嘅話，即係你想俾對方有個機會繼續好好發展。10、9、8、一聽人哋講之後，突然間我又想話你，你話我咩都唔使做，你會自己但係我都同你講，我唔想要咩寵物。
似我寫嘅嗰首歌咁樣，當大家彼此背靠對方嘅時候，可以成為對方嘅翅膀。因為我知道而家嘅我哋都唔係好完美。你覺得我有好多優點，但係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有好多不足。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係一個得返一隻翼嘅人，所以如果我哋一齊嘅話，大家都可以有一對翼。想有新記憶記錄我跟你。我覺得我中唔中意個男仔，第一眼一定係都係個樣事，安全感係啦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冇安全感嘅人嘅。我初期我要你俾得好大嘅安全感我咧，我去到後邊。